農曆新年就到啦，想由頭靚到落腳嘅話咧，記住3點啊，特別係最後嗰1點啊，隨時做唔到嘅話，尷尬到搵窿捐啊！第一，頭髮要順滑啊，唔好成個乾草咁樣，要用髮尾油急救下，望落都精神啲，運氣都好啲。第二，雙手有灰甲，重點新手遞利是，隻手又灰又鞋，重點見人啊，記得保護好自己雙手啊！但係最重要係第3點啊，腳部嘅管理。你個妝化得再好，當去到親戚嘅屋企除鞋入屋嘅時候，當你有灰甲同埋香港腳嘅時候，又黃又厚，甚至乎有陣味嘅時候，嗰一刻你精緻嘅形象就會扣晒分啦。唔想新年出醜，距離新年仲有一段時間㗎，絕對嚟得切處理㗎。我哋採用科學化甲床管理，配合先進嘅儀器，幫你加快恢復，無需要掹甲，冇痛楚，把握時間盡快幫佢解決返。過年嘅時候都可以除鞋，充滿自信啦。最後提提你，精緻嘅面容係睇細節㗎，想隻腳同塊面一樣咁靚嘅話，記住 DM 我新年急救或者 share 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約定個時間啦。